因為經過 Miss Vicky 班之後咧，我提升咗對英文嘅興趣，冇再咁憎英文。我叫阿英，我讀 Form 2，讀聖公會鄧肇堅中學。我報咗 Miss Vicky 大概半年。我報緊中一二常規課程。Paper 3聆聽卷有進步最大。一開始未上 Miss Vicky 班嘅時候，喺學校上聆聽嘅時候，我係扭好晒，但係上咗 Miss Vicky 班之後，我係識做咗好多題目咯，學到多咗好多生字咯，可以喺作文嘅時候用到。上堂嘅時候可以教咗 speaking 嘅技巧咧，Miss Vicky 會俾我哋逐個上堂去試。我哋係小班教學，唔會有咁多人。Miss Vicky 可以照顧到我哋咁多個同學。可以話俾我哋每個同學唔同嘅不足。多謝 Miss Vicky 教咗我好多嘢。